新郵票，新郵票，夏天2026年膠魚，哇！啲紋仲未退晒，睇下，哇，好靚！哇！OK 呢個畫面，好，去個老地方，今日想玩下近期大熱 fit 膠仔。好多人都玩緊啦，亦都有見 YouTube 有其他人玩緊啦喺呢一度，難得嘅10幾20年一遇嘅大造，岸邊都有得玩，希望有啦，係啦，有人玩緊。中啊，師兄！點啊，師兄？我點樣抽佢上嚟啊？鎖杯嚟到抽，鎖杯飛佢出嚟，哦，甩咗，哦。你頭先快收定慢收啊？都係快啊！我見到佢好快啊！學下你先。出啲同埋快收，直情唔做動作，快收算數。喂，真係爸爸！哎呀，甩咗！哇，快收啊！啱啊，你講得啱啊！快過電腦點吹啊？係啊，慢去反射式㗎嘛，佢都冇得諗啊！拋出啲同埋快收爸爸係啊，唔使做動作嘅，垂低竿頭然後拖翻嚟。哦，哇！你睇下，大條魚。哦，等等，你揸住條絲啊！哇！我哋今日嘅目標魚成功啦！誒。你揸住佢，大力鉗住，哇！懟出嚟，掂！好，膠魚好唔好玩？爽啦！見到你支竿震到咁，再嚟。咦，你嗰個鉗？
就喺底嘅嚟嘅咋，喺底嘅咋。我本來收翻嚟嘅，突然間窒一聲知。真係死符碌啊！誒，哎呦哇！真係符碌，真係符碌。誒揸上啲咪可以大力啲咯，揸我上面係啦，夾實佢。反轉咗啊！你咁樣夾會反轉咗。就喺腳底嘅，我收翻上嚟嘅時候。咪住嚟㗎！哇！第二條啊，爸爸。點啊？個過程符碌係嘛？符碌，純粹真係符碌。收翻嚟，去到面㗎啦，已經最尾嗰下突然間揼一聲衝落去，見到阿師兄見到突然間揼一聲攻咗落去。唉，反而佢2比0，我老年咁遠拋到未有收穫。再嚟啊！要做2兜啦，已經。好，得啦，打返佢。唉，多數1浸啊，開口㗎啦。哇！第2條啊，爸爸。點啊？個過程符碌係嘛？符碌，純粹真係符碌。收翻嚟，跟住就去到面㗎啦，已經最尾嗰下突然間揼一聲衝落去，見到阿師兄見到突然間揼一聲攻咗落去。唉，反而佢2比0，我老年咁遠拋到未有收穫。再嚟啊！要做2兜啦，已經。好。得啦，擺返去啦。唉，多數1浸啊，開口㗎啦，嚟啦。又打板，打但係食唔到，好。feel 到佢撞一撞啊！撞板啊，係啊。今季係咪第一次喺度玩啊？唔係啊，成日都嚟嘅。你成日都嚟啊？我今季第一次啊！追住上個禮拜見到有條 YouTube 片啊嘛。你拍片嘅？我拍，但係我今次第一次嚟玩啫呢一邊。但係上次有個慢慢釣嗰個台咧，喺4號佢釣到，佢話有身份證係有咁簡單啊嘛。哦，咁你今日有冇啊？老豆2條，我冇啊。係咯。佢2條，唉，仲以為好容易添，頂手都軟埋。我覺得今個呢排冇咁易喎，之前易啲啊？我之前都喺呢度上過幾次。唉。不過而家 size 大啲咗。係好。size 係啊，佢嗰啲都係咯手板、手臂咁滯。哦。多啲，我覺得。不過難得啊，唔係個個夏天咁樣玩法。爸爸，什麼來的咧？哎呀，甩埋，唔緊要，
就掟去嗰個魚嗰扎魚仔嗰扎影嗰度。玩咗2下啦。可以收晒口嘅真係，呢收晒口，收晒口咁款好似，收太陽啊嘛，就冇啦，再釣啦，而家口玩下係嘛？係啦，叫做少少感受過啦，最緊要感受啫。係感受過。哦，收工。30g 鐵板，甩1-2口，爸爸就攞2口。我哋第一次釣魚嘅地方，今次就返到嚟呢一度啦，學釣魚嘅地方。10幾年一遇，膠魚季節玩到嘢，佢玩到啦2條，我就冇啊，甩1-2口，跟住佢就2口攞晒。好，再戰，再戰，再戰。Good。